Hello， 大家好，我係 Tommy。今期咧，中山嘅火炬開發區咧又有大事情發生啦。咁咧就喺呢2日嘅時間咧，喺中山火炬區太陽城片區咧有個樓盤咧就租咗一個清盤嘅政策出銷。咁咧現時講嘅咧單價係只需要9000零蚊1平方，而且仲要係現樓帶埋精裝修嘅。同時咧，仲要係一個地鐵口嘅物業，以及咧就門口就係一個大型 shopping mall 嚟嘅。呢啲單位一經推出咧，就喺呢2日嘅時間咧，就已經賣咗成100幾套貨噶啦。咁太陽城片區咧，其實之前 Tommy 咧都有同大家介紹咗好多次啦。咁今日睇緊呢個盤咧就係叫做健康花城璞悅啦。咁佢現時咧其實呢2日已經賣咗100幾套貨啦。咁現時係大概仲有30幾套貨嘅貨量咧係有得俾大家選擇嘅。咁單價就9000零蚊，同埋現時咧仲有送一個8萬蚊嘅產權車位。咁面積就3個88方，3房2廁，同埋一個108方，同埋咧就係一個125方嘅3個積數。咁我現時咧已經係嚟到咗太陽城片區啦。攝影師可以俾鏡頭俾大家。其實咧太陽城片區咧一路咧都係一個我覺得係一個生活氛圍比較濃厚嘅區域嚟嘅。咁現時喺右手邊嘅啲街鋪咧就已經係屬於健康花城佢哋一個街鋪啦。因為其實成個健康花城咧總共係分咗幾期開發嘅。咁前面呢啲就係佢早期嘅一啲樓宇啦。樓下已經係有一啲街市啊、早餐店啦、錢大媽啦、呢啲食肆啦，同埋前面都有間醫院等等嘅一個配套設施啦，全部已經係就喺我哋自家屋企樓下嘅。咁跟住喺左手邊嘅話咧，就仲會有好多啲夜市夜晚我哋一啲燒烤檔啊、潮汕嘅砂鍋粥啊等等啦，都係喺我哋自身屋苑嘅樓下就可以就享受得到嘅。咁今日睇嘅盤咧就係右手邊健康花城璞悅，咁就係佢哋現時咧最新嘅一個產品嚟嘅，全部都係一手樓。咁咧佢健康花城璞悅，即係佢呢個期數咧，咁入邊咧係分為2個區嘅 A、B 兩區嘅。咁現時咧主要啲貨量集中喺 B 區，咁就39棟會比較多嘅。咁另外啲棟數咧都會有少少零星嘅單位。咁佢有啲單位咧係可以望到內園嘅，有啲咧就係譬如話40棟啊、41棟嗰邊咧就係望到外邊一個山景啦。或者一啲河景嘅咁樣嘅單位嚟嘅。咁今日咧我過嚟就已經係晏日㗎啦，咁都仲有少少貨量嘅，唔知上片嘅時候咧嘅貨量仲喺咪度啦。所以大家如果係話想要喺中山市區，我哋揾個性價比高又係要地鐵口物業嘅項目咧，咁呢個盤咧就真係可以嚟睇睇嘅，而且要盡快。因為呢個項目咧，其實佢之前一路賣緊嘅價錢咧，大約都係大約12000、13000左右。咁現時咧係9000零蚊，而且仲要係帶埋車位俾大家嘅。咁呢邊其實8萬蚊嘅產權車位，如果計埋落嚟，佢有80幾方嗰隻都係80零萬，你就買到個精裝嘅3房單位啦。所以話個性價比咧真係好高嘅。好，咁我哋先唔入去樓盤先，我哋先同大家嚟轉一轉周邊環境先，因為我覺得其實睇樓咧唔單止要睇內部嘅，周邊環境一定好重要嘅。我哋睇翻對邊，其實都已經有好多嘅鋪咧，全部開晒啦。有牙科診所啦、北京烤鴨啦、鐵鍋燉啦，係嘛？同埋啲藥房啦等等啦，我都見到對面就有嘅。賣緊嘅就係右邊嘅呢啲樓，呢邊係已經屬於 B 區嘅啦，好新淨嘅，全部係全新樓嚟嘅。跟住咧喺 B 區呢邊都有個正大門可以出嚟啦。咁呢個正大門出嚟喺我哋嘅左手邊，左手邊呢個有啲外國 feel 嘅呢個建築咧，就叫做太陽城嘅 shopping mall 啦。咁我哋平時如果要行街買嘢食飯，我哋只需要喺個大門出嚟過呢條斑馬線紅綠燈，咁步行過去嗰個太陽城商場咧，大約都係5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到噶啦。咁而太陽城商場入邊有乜嘢咧？佢會有 Walmart 啦，有萬寧啦，有屈臣氏啦，包括一啲食肆啦，包括一啲大家樂啦等等嘅，同埋一啲大嘅超市入邊都係有嘅。啲飲食出行買嘢各方面係落樓或者步行5分鐘就可以解決嘅。而我哋啱先所講嘅地鐵站，地鐵站就喺太陽城正前方，佢個正大門嘅位置。我哋呢度步行過去咧，大約都係7-8分鐘嘅一個路程，係步行唔係揸車。揸車嘅話咧，大約都係2分鐘，1-2分鐘就到啦。即係過個燈咧就可以享受得到噶啦。呢個片區咧，我覺得如果大家係諗住翻嚟，譬如話特別係啲長者啦，想要喺呢邊退休自住，咁又係想買啲區域，我哋講係成熟嘅步行就可以享受到配套嘅話咧，咁我覺得太陽城呢個區係 OK 嘅。咁而且講緊啦，好似佢現時係個9000零蚊嘅價錢，即係80零萬嘅總價，咁確實真係一個剛需上車盤。即係我哋總價唔高啦，咁就輕輕鬆鬆，我哋俾個首期，
講緊10零萬就可以上到車噶啦。嗱，右邊呢度就係太陽城嘅 shopping mall 啦。嗱，有 Walmart 啦，有 Pizza Hut 啦，等等都係有嘅。入邊嘅商場已經係都已經係比較成熟噶啦。跟住正前方，我哋喺正前方嘅位置有個藍色嘅圍欄柱咧，嗰度咧就已經係地鐵站嘅位置啦。咁呢條地鐵線咧就係廣州地鐵18號線嘅延長線嚟嘅，就會途經中山啦。咁都係現時中山嘅第一條地線啊。咁咧佢呢條地鐵線咧就仲有2年啦，即係2027年咧就會正式通車噶啦。到時我哋係坐翻呢個地鐵可以去到廣州啊，包括日後會再接通埋去深圳嘅。好嗱，右邊太陽城，可以俾大家睇下個鏡頭。嗱，佢有好多個招牌出咗嚟啦。嗱，包括我見到有小米啦、大家樂啦、蜜雪冰城啦、等等，京東家電啦等等嘅都喺呢邊噶啦。所以話周邊嘅配套設施就已經係我哋咁所見即所得噶啦。咁地鐵站就係左邊啦。咁其實咧佢呢個地鐵站咧，佢喺隔離呢塊地咧，日後都會再升級嘅。佢會連通依家呢個太陽城，我哋叫做1期工程。咁到時候咧呢度隔離2塊地咧，就會做一個2期同3期。咁聯合起身整好咧，就叫做火炬之心。火炬之心即係佢相當於類似香港將軍澳地鐵站上蓋嗰個 shopping mall 咁樣嘅。喺出地鐵咧，上面就有一個好大嘅一個 shopping mall 噶啦。就連通埋呢邊。不過到時候咧呢個1期嘅一個shopping mall 咧，都會做一個翻新嘅。所以話呢邊未來就係整個火炬區咧最大、最新、最靚仔嘅一個 shopping mall 嚟㗎啦。咁我哋講除咗呢啲我哋講嘅商業之外咧，隔離呢邊仲有個外國語學校嘅，叫卓雅外國語學校。所以呢邊咧都有好多一啲本地居民啦，會係住喺呢度，俾啲小朋友喺度讀書。譬如要諗住出國深造咧，呢邊就有個外國語學校啦。跟住喺我哋正前方嘅位置嗰邊仲有個山頭嘅，叫做華佗山。咁平時有啲觀眾朋友啦，有啲街坊啦，咁就話我平時除行商場之外，我都想行下公園喎，行一行山喎。咁嗰邊就有個華佗山公園，咁平時可以上山行一行嘅。不過附近都仲會有個叫做德能湖公園嘅，中間有個好大嘅一個蓮花池。咁平時其實我哋入去散下步咧都 OK 嘅。啱先其實轉咗圈太陽城翻嚟，跟住又翻到嚟呢個樓盤嘅位置啦。好，咁我哋咧周邊配套就同大家轉到呢度。咁我哋而家就事不宜遲，一齊同大家入去睇睇咁個小區入邊嘅環境係點樣嘅。好，我而家咧就入到嚟健康花城嘅一個小區入邊啦。咁我哋又見到咧，其實整個小區咧總共係分為2部分嘅。現時我所處嘅咧就係 A 區嘅位置，咁主要現時賣緊嘅咧就係前面40座嗰邊嘅一個 B 區位置啦。咁咧整個A 區 B 區咧其實係聯通嘅。咁我哋平時點樣過去咧？就喺嗰個位置前面嗰個位置咧係有個消防門嘅，可以過去啦。同埋咧喺右手邊個位置呢邊咧有條休閒連絡。喺呢條橋咧過去咧，直接去到 B 區嗰邊噶啦。咁成個小區咧，目前已經係全現樓狀態，而且咧係所有單位咧都有帶埋精裝修嘅。我哋去睇翻前面呢啲收咗樓嘅一個單位咧，其實入住率已經係相當之高啦。我大概咁望一望啦，入住率都起碼超過咗60%以上入住率嚟嘅。所以話咧，呢個屋苑咧係一個居住氛圍好濃厚嘅咁一個屋苑嚟嘅。同埋我哋平時其實落下樓，大家見到可以咁散下步，其實都幾舒服嘅。咁特別咧，有時候係我哋下晝講緊5、6點之後啦，咁一啲學生放學啦，包括啲家長落咗班之後啦，咁其實小區入邊嘅人氣都係相當之充足嘅。咁講翻小區入邊，其實佢自身嘅配套就唔算好多。每一座樓下咧就會有啲發會所、架空層嘅配套，有啲棋牌室啊、休閒吧等等嘅配套啦。咁包括咧喺右邊喺個前方嘅嗰個位置咧，就會有個小朋友嘅一個遊樂場就可以供俾小朋友玩嘅。咁但係屋苑入邊就冇配置咗有泳池咁嘅配套啦。喺前面嘅嗰2期嗰度就會有。咁如果話我哋平時要去健身啦、游水啦，咁去翻隔離啱先講嘅太陽城嗰邊或者係嗰個附近都有個火炬開發區嘅一個體育中心。咁嗰邊咧都會有啲咁嘅相應嘅一個設施。咁現時賣緊嘅咧就係前面嗰幾座嘅位置啦。咁如果咧大家係想要望園林嘅話咧，就可以買翻左邊嘅呢一排樓。譬如話39棟40棟呢邊就係望翻現時呢邊嘅一個小區園林嘅位置啦。如果大家譬如係想要望翻外景嘅，望翻出邊嘅山，望翻出邊嘅嗰個河景嘅話咧，就買翻前面嘅嗰幾棟樓。右邊嘅嗰幾棟樓41、42、43座，望翻出去咧就係冇遮冇擋嘅。咁現時
講緊整一盤嘅貨量大概就得翻30零套貨。咁現時咧88方嘅貨咧稍微多少少，110方咧現時已經係冇貨啦，賣晒啦，一間都冇啦。125方咧就現時仲有一啲天地樓層。所以話大家如果想要了解、需要睇嘅咧，就捉緊時間。OK， 咁我哋而家就事不宜遲，一齊上去睇翻佢嘅戶型格局係點樣嘅。好，我哋咧首先嚟睇呢個戶型咧，就係88平方，做到3房2廳2衛嘅戶型嚟嘅。咁呢個戶型咧都係現時啦，健康花城佢哋剩低貨量最多嘅一個單位嚟㗎啦。咁我哋睇翻佢個戶型圖先。傳統嘅我哋講嘅樹廳戶型，3房2廳2衛，咁入到去咧就係餐廳同埋客廳嘅位置啦。廚房係做咗個 U 型嘅一個廚房位置嘅，咁同埋咧佢啲戶型有啲咩特點咧？佢露台咧係特別長嘅，大家見到係會直接連通埋到臥室嗰邊啦，同埋咧佢係有一半嘅露台咧係全贈送嘅，呢一半咧係送一半，即係相當於話成個露台3/4咧都係贈送位置嘅。咁再包括咧佢主人房咧佢個洗手間咧係唔會正對住床嘅，咁呢個都係佢呢個戶型咧一個有優勢嘅地方啦。咁你可以入嚟睇睇，咁健康花城佢哋所有單位咧都係有帶埋精裝修交付嘅。首先包括入門位嘅呢個鞋櫃啦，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咁呢啲款啦，就唔算話好似依家啲4對2側咁新嘅款啦，但係都係我哋講算係比較實用襟睇嗰啲類型咯。呢邊都有個感應燈帶啦，同埋會有留咗個插梳位置，同埋下邊嘅呢啲鞋櫃亦都幫大家做好咗嘅。咁呢邊就有個大嘅櫃啦。都可以擺到好多嘢嘅，跟住下面仲有個可以拉出嚟平時攞嚟換鞋嘅凳啦，都會有嘅。咁跟住咧大門咧就係呢個交付標準啦，佢會有埋房號嘅，現時喺示範單位304，呢個智能萬物門鎖亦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嚟嘅。好，跟住再嚟睇翻個格局，樹廳格局、餐廳位置同埋一個客廳位置，同樣都係咁闊嘅。佢哋交樓標準咧，牆咧全部係白色雨家室牆交付，咁地磚咧就係用翻現時呢一隻地磚啦，長方磚嘅長方磚。但係咧大家可能會留意到啦，因為佢呢個示範單位其實都有段時間，所以佢地下咧係冇做尾縫嘅，所以地下其實睇真啲縫咧會有少少污糟。咁呢個咧其實都好簡單，到時候收樓之後咧，我哋揾裝修公司做翻個尾縫就得㗎啦。住屋做晒尾縫咧，都係幾百蚊、千零蚊就可以搞掂嘅。咁成間屋咧就會靚仔翻好多啦。好，我哋入嚟睇埋個廚房先。廚房咧雖然話佢只有88方，但係咧係一個都可以做到 U 型廚房咁一個格局嚟嘅。咁包括啦呢邊洗一盤星盤嘅位置咧，呢個位咧係全贈送嘅，以及咧都係有窗嘅，有窗可以推翻出去嘅。而呢個位置咧就預留嘅就係我哋放熱水器嘅一個位置嚟㗎。廚房嘅3件頭、抽油煙機、爐頭、消毒碗櫃都係老闆牌子，亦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啦。包括上面仲有個美的嘅呢個抽風機啦，涼霸啦都係交付標準嚟嘅。雪櫃就都有預留咗一個雙門雪嘅位置俾大家。好，我哋再嚟睇翻佢嘅一個露台先。露台咧係朝翻正南向嘅，朝翻正南向嘅。首先喺呢個位置咧就預留咗俾我哋擺洗衣機同做洗衣機櫃嘅位置啦。咁其實做喺呢度咧有好處嘅，因為唔一定咁多朋友都中意封窗啊嘛。畢竟佢呢個單位只有一個露台。咁如果我哋又想保留翻有窗情況之下，咁如果係其他啲屋苑咧，有時候個洗衣機可能係放喺出邊嘅位置喎，一落雨咧容易去打濕嘅。但係佢哋呢邊咧預留咗個凹位俾大家放喺呢個位置咧，就其實避免咗平時真係有翻風落雨咧會打濕呢個位置啦。跟住我哋再嚟睇埋成個露台，非常之長嘅呢個露台。呢邊呢個位置咧就係講嘅贈送一半，咁而喺依家呢個位咧，佢哋係全贈送嘅一個位置嘅，大家睇翻呢邊係全贈送嘅。跟住咧現時係喺3樓嘅位置啦。咁望翻嘅咧就係一個小區園林嘅位置。如果大家都中意呢啲望園林景觀嘅話咧，咁就係揀翻呢一排，譬如話39座、40座就係望呢啲園林嘅。如果話大家係想要望外景嘅，揾個方向望翻出去，喺左前方呢度有條欄望翻出去啦。因為我哋今日就唔上實體樓啦，後面就係個山嚟嘅，同埋咧都有啲河啦喺下面嘅。咁我哋揀翻41、42、43座呢3棟樓咧，就係望翻外景嘅。OK， 咁你再嚟睇埋佢房間嘅空間。總共咧3房2廁。首先呢個大家客房啦。咁房間咧就中規中矩，唔算好大。放翻張雙人床咧就要靠邊啦。
或者咧我哋呢間房咧其實想實用啲，係做個訂製嘅榻榻米床會比較好用啲嘅做訂製櫃，咁樣就後面咧可以連住做一啲衣櫃等等嘅位置咧都方便啲嘅。跟住咧呢個位置出到去咧就係我哋啱先講嘅露台位置。如果大家譬如話係老人家住，佢平時我想要喺房間可以出去露台咧，咁呢度可以我哋改成一個落地嘅燙窗咁平時出去咧就係可以去到露台啦。跟住再過嚟呢邊洗手間雙進門嘅出邊洗手台啦，呢啲鏡櫃都係加納標準嚟嘅咁再入到嚟馬桶淋浴區都有噶啦。咁但係咧其實係會稍微緊湊啲嘅即係我都唔算好大隻啦，但係入到嚟夠用咯，即係叫做勉強夠用，但係就唔算好闊嘅所以大家就清楚下啦。好，再嚟呢間就係間細房咁呢間細房現時係做咗間兒童房啦，或者間客房啦。咁如果大家住嘅人唔多情況之下咧，其實都可以做一個書房嘅兩邊可以整啲儲物架啦、儲物櫃啦。咁呢個位置可以做個書台喺度，平時打開窗咧，咁其實都 OK 嘅，有啲風入嚟係啦。好，跟住再入嚟咧就睇埋佢個主人房。主人房咧係套間嚟嘅帶埋洗手間啦。咁睇翻洗手間先咁佢呢個洗手間咧入到嚟嘅空間咧就會舒服啲啦即係轉身各方面都 OK 啦。不過同樣有窗嘅，入邊嘅沖涼位置都會比啱先出邊闊少少闊少少，區別就不是那麼大，但係都叫夠用好，再睇埋房間位置。房間位置呢張咧就係米半床嚟嘅咁佢兩邊做咗床頭櫃。如果大家要大張呢個床1.8米，即係6尺床嘅話咧，就要犧牲一邊床頭櫃啦。我哋要靠住長度，就兩邊落床咯。跟住衣櫃位大家都可以參考下衣櫃位置。其實佢應該都比較深嘅都深嘅，都去到應該有60左右有60左右嘅。咁然後呢邊咧就飄窗位置啦。兩邊咧佢會有預留咗一個凹位，到時候我哋都可以咁樣咧做啲層架喺度，攞嚟做儲物嘅。包括主人房都係朝南向。望翻小區嘅個園林景觀。OK， 咁我哋而家呢個88方戶型就睇呢度，我哋再睇埋第二個質素。跟住我哋再嚟睇埋呢個咧，就係125平方，係做到4房2廳2衛南北對流嘅戶型嚟嘅。咁呢個125方咧，同啱先88方有所不同，就係咧佢係一個單獨一戶嚟嘅。前面嘅呢條走廊咧係只有我哋呢一戶人家咧自己用翻嘅，而且佢左右隔離咧係冇其他單位嘅。OK， 咁我哋入嚟睇翻佢嘅戶型架構啦。同樣都係有帶埋精裝修交付嘅咁因為呢個戶型咧佢更加之大啦，所以我哋入嚟見到佢成個鞋櫃咧係大咗好多嘅。啱先88方大概之後到呢個位置啦，咁佢係多咗2格位置所有嘅櫃啦都係已經幫我哋全部做好晒㗎啦呢啲燈帶嘅位置都係有嘅。跟住咧呢個戶型咧喺入門隔離呢個位置咧就會有翻間房嚟嘅咁呢間房咧係贈送一半嘅，佈建成為露台啦。咁我現時咧係做咗一間茶室咁嘅位置啦，平時有朋友嚟啦，可以招呼啲朋友飲下茶咁樣嘅。咁因為呢個位置咧，呢間房咧，佢呢邊望翻出去咧係前面嘅牆嘅位置嘅，所以冇太多景觀咁呢間房咧就一製做個茶室、做影音室或者做個麻雀房都係 OK 嘅。好，跟住我哋再嚟睇埋佢廳嘅位置，南北對流雙露台嚟嘅所以平時我哋話點解話可以買南北對流，盡量買南北對流咧？入到嚟其實明顯就係感覺唔同嘅，啲風咧係好舒服嘅，兩邊對流風嘅，係啦。咁睇翻佢個質素先呢邊餐廳位置呢個客廳位置啦，放咗張 sofa， 跟住電視表演牆，空間都綽綽有餘啦，係咪？跟住再出嚟呢邊嘅主露台咧係朝翻南向嘅同樣都好大啦，好長啦佢係比啱先88嘅係闊咗啲嘅，啱先88應該大概係到我企嘅呢格磚嘅位置啦，佢呢度係闊啲嘅。跟住呢一邊咧都係全贈送嘅位置嚟嘅。咁我哋現時咧喺示範單位啦，咁望嘅咧就係望到側邊一啲樹啦，同埋前面佢哋期數嘅嗰啲啲流動啦。咁現時賣緊嗰幾座咧就係唔會望到呢一邊嘅，主要都係望翻園林綠化為主。好，再過嚟跟住餐廳位置啦，都闊好多佢放咗張長台嘅6人嘅餐台位置，兩邊其實擺多張凳坐8個人咧都綽綽有餘嘅。跟住生活露台同樣都唔細嘅生活露台，咁就到時候呢個位置啦，可以放個洗衣機喺呢個位置就平時洗衫晾衫就 OK 啦。咁但係呢個位咧
就冇咗我哋啱先講嗰個優勢啦。啱先88方係揾凹位放下去，唔驚日曬雨淋嘅。但呢邊嚟講咧，擺咗喺度咧，我哋可能考慮翻要唔要喺呢邊封翻窗佢啦，就唔驚撇雨咯。跟住呢邊咧望嘅咧，同樣都係望翻內園景觀啦。咁下邊個咧就係佢哋小朋友玩嘅一個遊樂場嚟嘅。好，再過嚟廚房啦，同樣都係做一個 U 型廚房咁佢嘅星盤咧就放大咗啦，雙星盤嘅，一個大嘅，一個細嘅跟住雪櫃位置幾大個雪櫃位都夠擺啦，而且上面係冇櫃嘅，即係我哋可以買個好高好闊嘅櫃嗰個雪櫃都係夠擺嘅。咁廚房就大好多啦，企幾個人都 OK 嘅。好，再嚟睇埋佢另外幾間房先，同埋洗手間。嗱，呢個就洗手間啦。洗手間嘅位置咧就比啱先就明顯大咗好多啦。嗱，我依家係可以兩個手伸直都得嘅，啱先入去係咁樣逼住嘅。跟住嗱，佢個趟門啦都係用咗3節門嘅啦，依家再入嚟呢個位置，同樣都係夠晒闊嘅，夠晒闊嘅。所以中意自助空間大啲嘅話咧，咁就呢個積數就會 OK 啲嘅。跟住就嚟睇埋房間，呢間就細房，依家就係做咗一個訂製床咁樣嘅衣櫃，連埋嗰個牀。如果我哋想再實用啲嘅話咧，其實可以用埋嗰個飄台嚟做床咧，都 OK 嘅。跟住呢邊就書台啦，一個小朋友嘅房間。好，再過嚟就客房咁呢間房咧同樣都係出去就露台嘅。我哋有需要可以呢度都係做成個趟窗都冇問題嘅。跟住呢間房咧佢現時放張米半床啦、5尺床啦，都係做到3邊落床嘅。整個空間都係放大咗嘅。好，最尾就主人房啦。主人房同樣嘅空間都係闊咗好多啦。1.8米床、3邊落床，跟住呢度咧佢哋而家係做咗個化妝台啦、梳妝台啦。咁跟住係做衣櫃嘅。咁如果係話我哋房間唔需要梳妝台嘅話咧，其實都可以做個 L 型衣櫃都得嘅。咁同埋咧，我哋嘅梳妝台其實咧係可以放喺呢個位置嘅，放喺呢個位置呢度，咁佢就唔會嘥咗呢個空間嘅一個位置咯。跟住再睇埋佢洗手間，睇埋佢哋嘅套間，仲大啲。佢呢個洗手間咧係足夠俾我哋擺個缸噶啦，因為佢依家呢個位咧，其實呢個位咧係冇嘢嘅，咁不過咧我哋交付嘅時候咧就係咁樣俾大家，咁我哋後期可能要改佢，即係喺呢邊加開浴缸都係足夠嘅，呢個係絕對滿足到大家做浴缸嘅需求嘅。同埋如果我哋話住近唔多咧，又想個房更加之大嘅話咧，呢兩間房中間嘅呢個牆咧係非主力牆嚟嘅，可以成面牆剝晒佢嘅。咁剝咗佢之後咧，呢個房咧就勁大啦，呢個主人房。打完之後咧都仲有3間房，咁呢個講到方法咧就適合翻我哋，譬如話兩夫婦或者可能有時候有小朋友翻嚟咁就留即係總共係3間房都夠用嘅情況之下咧就 OK 啦。咁今日同大家睇咗咧就係佢哋88方同埋125方嘅。咁中間嗰隻色180方咧現時已經全部售罄嘅啦。咁現時呢隻125方仲有天地樓層，88方咧就仲有啲中間樓層比較靚嘅。咁總價嚟講，88方總價大概係80零萬左右嘅。呢隻125方咧大概得120幾萬，同埋現時咧仲會可以送埋一個8萬蚊嘅產權車位。咁如果大家話我可以唔使車位喎，Tommy 可以幫大家再爭取申請翻唔要車位，直接減落個房價度即係話80零萬再減8萬蚊，即係總價70零萬咧就可以買到啱先第一隻嗰隻88方嘅3房2衛現樓大裝修單位啦。而且呢個項目最大優勢門口就我哋買嘢、行街、食嘢乜嘢都有啦，包括有大嘅 shopping mall， 有地鐵站，全部喺門口嘅，步行就可以去到。日後坐地鐵去翻石岐去廣州、去深圳、去珠海，度度都好方便而且呢邊咧佢係太陽城片區咧，呢個位咧係屬於成個火炬區嘅中心位置嚟嘅。咁呢邊有火炬嘅行政服務中心啦，附近有公園啦，包括有體育館啦，同埋都有一個深中跨市巴士，可以直接坐巴士咧去翻深圳嗰邊嘅。所以話呢邊嘅一個配套都係好齊全，所有嘅嘢都好成熟。包括我哋啱先都有同大家睇咗周邊嘅環境，佢哋小區嘅入住率都係相當之高嘅所以所有嘢都係成熟噶啦。呢邊你日後轉手都唔需要擔心嘅，都有非常之多嘅一個人群係有能力去接手嘅，因為附近都有幾間好出名嘅學校，包括都有間卓雅外國語學院就喺我哋項目隔離嘅啫
係嘛？所以話大家如果對呢個項目感興趣，或者之前一路有離開中山樓盤，需要揾性價比高嘅地鐵項目附近嘅，又要現樓又要大裝修嘅，咁呢個盤就真係冇錯過啦。現時只剩咧最後嘅30零套單位，如果大家有興趣，歡迎聯繫 Tommy，可以電話或者 WhatsApp，咁 Tommy 可以直接幫大家安排專車，直接嚟樓盤呢邊去睇樓嘅，好嘛？咁我哋今期節目到呢度，下期節目再見，拜拜。